會有炮灰喺入面嘅？呢個係咪嗰啲咩緬因啊？跟住啊，都去邊度咧？我而家喺呢個廣州南站，而家就出發去寵物展啦！我一陣間再見啦！而家就喺呢度出去，我而家咧就喺度等車，我哋叫咗車啦，而家等緊車。車嚟啦！等一下啊，好，我收住你啊。好，而家就上咗車啦，我哋而家就出發去呢個保利世貿博物館。而家就到咗啦，而家就係呢個保利世貿，而家就要去睇呢個展覽啦。好，出啦！搞一輪，我哋終於入咗嚟啦！原來我哋嗰個回鄉證咧，做佢嗰個入場碼噶咯。原來咧，我哋嗰個回鄉證咧入場都幾麻煩噶。一嚟就見到呢個啦，下重啊！哇 ！Hello， 呢個校文手工，呢個咩嚟㗎？哇！呢條佢隻眼好詭異嘅咁。哇！咩嚟啊？藍舌啊？應該唔係啊嘛？冇品種名貼喺度嘅，太過分啦！澳洲水龍，呢個係咪好似我哋去台灣嗰個咩黃色啊？人哋嗰隻大隻咁多，佢未長大啫。人哋嗰隻車轆咁大噶嘛，話唔定人哋都可以長大咧。你可唔可以啊 ？Hello， 你睇下佢幾精神，好似好酷嘅感覺啊 ！Hello， 我幫你影。暫時都係爬蟲，都係手工啊、藍舌嗰啲比較多，仲未見到有陸龜啊！哇，好多手工啊，好多鹽蛇近身。見到有陸龜啦，係紅腿，跟住都係蛇啦，粟米蛇。嗰度有一隻烤龜啊！嗰啲就係爆炮嚟嘅。呢個係咪鬆獅食啊？點解會有炮龜喺入面嘅？哦。Hello， 爆炮嚟㗎佢呢隻，公定馬。呢啲係接角啦，接角手工。以為呢隻雕嚟嘅啲，狐獴啊嘛，即係我哋睇嗰個咩獅子王嗰個咩丁滿。以為雕嚟嘅啲啊，以為雕。呢個先係雕啊！呢丁滿，係咪丁滿？我覺得呢個王者 feel 啊！跟住呢邊係倉鼠啊，有兔仔，哇！仲有好多雀仔啊！唔俾水手，會唔會咬我㗎？會啊，佢會咬人嘅。哦，鎖匙扣都幾靚。
哇！佢呢個寵物展真係好大型啊，咩都有啦，貓啦，跟住毛毛啦。係咩豹尾係嘛？都幾靚啊佢。呢個係咪嗰啲咩緬因啊 ？Hello。我今日咧就行完咗呢一個寵物展啦。呢個寵物展咧比之前我去香港嗰個仲加大啦，因為佢呢度咧就唔係淨係得寵物用品噶，然之後咧佢仲有好多貓啊狗啊，跟住佢仲有一個爬蟲區啦，仲有好多嗰啲倉鼠啊、雀仔啊，咩都有啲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嘅分享咧就係咁多先啦。咁今日呢條片咧就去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。而家咧就要去搵嘢食啦，拜拜。